大家好，咁我哋之前咧講到道德責任嘅時候咧，我哋就講到自由意志咧，似乎係道德嘅前提嚟嘅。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會一齊睇下唔同嘅哲學家啦，到底係點樣處理自由意志嘅問題嘅。而今日咧，我哋會睇嘅就係笛卡爾 René Descartes。喺睇佢點樣諗之前咧，我諗我哋可以先簡單介紹一下哲學界對於自由意志嘅唔同立場啦，同埋呢啲立場面對嘅問題嘅。有關自由意志，哲學界大概係分為三大陣營啦。第一個咧就係自由意志論 （libertarianism），唔係政治上嘅 libertarian 啦，係自由意志問題上面嘅 libertarian。呢啲人咧就會認為我哋人類咧的確係擁有自由意志噶，而呢一個自由意志咧係冇辦法被物理定律啦，或者一啲過去嘅因果關係去決定嘅。或者至少唔能夠完全地決定啦，咁所以對佢哋嚟講咧，自由主義同埋決定論 determinism 咧係互相排斥嘅。支持自由主義論嘅人認為咧，如果你相信自由意志咧，咁你就必須要拒絕決定論嘅。咁決定論係啲乜嘢咧？咁呢個就係第二個好大嘅立場啦。呢一派嘅人認為咧，宇宙其實就好似一個巨大嘅時鐘咁樣，其實係一個機器嚟嘅，同埋一切咧都係按住因果律去運行嘅。咁所以如果你今日係選擇飲咖啡而唔係飲茶咧，其實呢個決定嘅背後咧係有一連串嘅物理信號同埋一啲過去嘅經驗推動嘅。你所謂嘅選擇咧，其實係一啲必然嘅結果嚟嘅。咁所以一個 hard determinist 咧，可能就會話自由意志根本只係一個 illusion， 係幻覺嚟嘅。而第三個立場咧就會剔翻溫和啲中間少少，我哋叫做兼容論 compatibilism。呢一派嘅哲學家咧就試圖喺兩者之間揾一個平衡點。佢哋就主張，即使呢個宇宙其實係決定論嘅，即使我哋嘅選擇其實係被一啲因果關係決定咗都好，我哋咧都仍然可以話自己係有自由意志嘅。決定論本身咧係唔會消滅自由意志嘅可能嘅。決定論同自由意志可以係同時正確嘅。咁講到我哋今日要講嘅 Descartes， 到底佢企喺邊一邊呢？咁正如之前，唔係喎，之前好似冇講到，佢係一個二元論者嚟嘅。佢相信除咗物質之外咧，都有靈魂嘅存在嘅。咁自然咧，好多人都會認為佢理應係一個絕對嘅自由主義論者啦。但如果我哋好認真咁睇佢嘅著作咧，我哋會發現 Descartes 嘅立場咧，似乎唔係咁簡單嘅，即係至少唔係話，因為我信有靈魂，所以我哋一定有自由意志。一方面咧，佢想高舉個人嘅意志，賦予呢個意志咧絕對嘅自由，但係另一方面咧，佢又冇辦法無視理性嘅規律啦，同埋上帝嘅預知。喺上帝嘅秩序面前，似乎所有嘢都係已經被決定好嘅。咁人嘅自由又何處安置呢？事實上，Descartes係咪真係一個絕對嘅自由主義論者呢？喺哲學界咧都係冇一個定論嘅。今日我哋會參考一個當代著名研究 Descartes 嘅哲學家 Scott Ragland 佢嘅睇法，我哋就睇下 Descartes 嘅沉思錄到底係點樣喺人嘅自由同埋上帝嘅秩序之間行出一條路嘅呢？首先呢，我哋要了解佢定義嘅自由係乜嘢嚟嘅。Descartes 喺佢嘅第四沉思錄裏面咧，就將自由意志咧落咗一個定義，佢係咁樣講嘅。自由意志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有能力去肯定或者否定，去追求或者逃避我哋所面對嘅嘢。又或者，當我哋喺面對理智嘅選擇嘅時候，我哋唔會感覺到有任何外力喺度強迫我哋。聽起嚟咧，好似都幾合理噶。咁但係呢一句說話中間咧，Descartes就用咗一個好關鍵嘅轉折詞，就係誘惑者嘛 ，or rather。呢一個誘惑者咧，其實成為咗後來幾百年哲學家咧一路都冇辦法好明白 Descartes 到底想講乜嘢嘅一個好關鍵嘅位。點解呢？因為我哋會發現呢個誘惑者之前嘅嗰個部分，同埋誘惑者之後嘅嗰個部分咧，佢對於自由嘅定義其實係唔同嘅。我哋可以換個簡單啲嘅講法，
笛卡爾嘅意思係咧，自由係我哋有能力去做 A 或者做 B， 即係兩邊我哋都可以做啦。又或者我哋嘅選擇係不受外力強迫嘅。第一種定義咧係一種雙向能力嚟噶，即係 two-way power。咁樣意味住咧，我哋唔單止要有能力去做一件事，亦都必須要有能力唔去做呢一件事。我哋喺呢件事上面先叫做有自由嘅。呢一個咧係一種我隨時都可以做，又可以隨時唔做嘅自由。我哋咧可以用一個咁樣嘅例子嘅。假如啦，你依家喺一間房裏面同朋友傾緊偈啦，咁你就好享受喺呢個房間裏面嘅時間。咁但係如果嗰間房其實係上咗鎖嘅，你就算想出去都冇得出去，你仲係咪自由呢？按照呢個定義咧，似乎就唔係啦，因為你只有能力去留喺呢間房裏面，就冇能力離開呢一間房。但係如果我哋按照第二個定義，我哋可以稱佢為不被強迫嘅自由咧，咁意味住就算你只能夠留低喺呢一間房裏面，只要你係自己選擇留喺間房嘅，你唔會受到壓迫嘅話，你唔覺得你係被逼嘅，咁你就已經係自由噶啦。咁所以呢兩個定義咧，其實係唔同噶。Rutland 佢花咗好大嘅篇幅咧，去拆解呢兩個定義。最後咧，佢想證明笛卡爾的確咧係一個堅定嘅自由主義論者嚟噶。笛卡爾嘅自由唔單止係嗰一種不被強迫嘅自由，而係佢要求一種雙向能力嘅自由。咁但係佢嘅論證好長啦，咁所以我哋大致先剔咗佢呢個結論先，然之後我哋就當OK。笛卡爾講緊嘅自由咧，係一種雙向能力嘅自由嚟嘅。咁了解咗笛卡爾講嘅自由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下笛卡爾要處理嘅三大問題。呢三個問題咧，分別就係物理上啦、智性上啦，同埋神學上嘅決定論。因為如果呢一啲決定論係真嘅咧，咁我哋似乎係冇自由噶。至少如果笛卡爾真係一個自由主義論者咧，咁佢就必須要對抗任何形式嘅決定論。首先要面對嘅咧就係物理決定論。笛卡爾本人咧都係一個機械論者嚟嘅，佢認為身體其實就好似一台好精密嘅機器咁啦，咁就遵照住一啲物理定律去運作嘅。咁但係呢一個理解咧係有個幾大嘅難題嘅，即係如果我哋嘅舉手投足都係機械嘅運動，咁我哋算唔算得上自由呢？笛卡爾認為人嘅自由就在於我哋有靈魂或者有意志啦。靈魂或者意志咧係一個不受物理法則支配嘅實體嚟嘅，意志咧係可以直接咁樣向身體發出指令，而不受嗰一啲物理機制完全操控嘅。可以咁樣理解啦，你當我哋嘅身體就好似個機械人咁，好似一個高達咁樣，而個靈魂咧就係個駕駛員。冇錯，係嘅，我哋嘅身體本身係好機械性嘅，咁但係個駕駛員嘅介入咧，就賦予咗我哋自由嘅可能性啦。第二咧就係智性決定論，呢個問題咧似乎會再困難一啲嘅。嗱，我哋可以咁樣想象嘅，當我哋嘅理性咧已經清楚睇見 A 係一個好嘅 option， 而 B 係一個唔好嘅 option， 咁我哋就要問啦，呢個時候我哋嘅意志仲可唔可以揀 B 嘅咧？如果我哋嘅意志其實永遠都係揀嗰一個我哋認為更好嘅嗰一個，咁我哋嘅意志其實咪就係理智嘅奴隸咯？笛卡爾認為咧，其實呢一個正正就係我哋展示自由意志嘅時刻嚟嘅。就算我哋嘅理智不停話俾我哋聽，喂，呢條路係啱嘅，但係我哋嘅意志咧仍然有一種暫停或者拒絕嘅能力嘅。但係咪真係咁樣嘅咧？當我哋面對一啲顯而易見嘅真理，例如1+1等於2啦，笛卡爾係咪真係認為我哋有自由去拒絕呢樣嘢咧？我哋係咪真係可以選擇相信1+1等於3，以此嚟證明我哋係自由嘅咧？似乎咁樣係唔 work 噶。當我哋面對嗰一啲顯而易見嘅真理嘅時候咧，我哋嘅意志係會被導向真理噶。可以咁樣諗喎，如果有個人行埋嚟同你講1+1咧係等於3嘅，咁你會點諗啊？你覺得佢錯咗咯？你唔會話哇，呢個真係一個自由嘅人啊？你唔會噶嘛？你可能會話喂，佢黐咗線咯，係咪？佢數都唔識計咯。
咁樣睇嚟咧，似乎我哋嘅意志就真係只係理性嘅奴隸嚟嘅啫。如果我哋嘅理性已經望穿咗一啲真理，咁意志仲能唔能夠做選擇呢？喺呢一度咧，Descartes就用咗一個都幾精妙嘅 defense 嘅。佢咧就冇否認到理性對於意志係有一種好強嘅吸引力嘅。佢承認我哋嘅意志咧，的確係會俾我哋嘅理性咧好強烈地導向嘅。我哋好想會同意嗰一啲我哋理性話俾我哋聽係啱嘅事。但係 Descartes 咧就俾咗一個關鍵嘅概念我哋，就叫做反動機 （counter motive）。Descartes 話，就算我哋嘅理性已經洞悉咗真理都好啦，我哋嘅意志咧都依然可以保留一種最後嘅保留權。即係咩咧？即係我哋可以唔去肯定呢一件事。即係簡單啲嚟講咧，我哋可以選擇去轉移我哋嘅注意力噶。例如我哋可以咁諗嘅，我依家就唔想去諗1加1係咪等於2啊，我就諗住諗其他嘢啦。或者我去質疑數學定義嘅基礎啊，係咪乜嘢係1，乜嘢係2啊，咁樣都得噶。只要你決定咗將你嘅視線從呢個真理移開啦，咁似乎你就暫時脫離咗嗰一個被決定嘅狀態啦。咁但係你可能會覺得呢個算乜嘢自由呢？呢個係一啲 trick 嚟嘅啫。又或者更加重要嘅係，喂，我哋係咪真係做得到噶？喺呢個點上面咧，我就想提出一個吸煙者嘅例子。我諗咧，我哋都有足夠明確嘅理由咧，去相信吸煙係危害健康嘅，又或者為吸煙去放棄健康係唔值得嘅。當然佢同1加1等於2啦，明顯即係唔係咁顯而易見啦。咁但係我哋當住呢啲係真理先。咁我哋又可以諗下喎，當有啲人去選擇食煙嘅時候，佢喺腦裏面係咪真係選擇咗唔去相信吸煙危害健康，又或者去相信為咗吸煙放棄健康都係抵嘅？係咪真係咁樣呢？好可能唔係嘅。其實佢哋只係決定唔去諗呢樣嘢啫。佢哋只係將佢哋嘅注意力從吸煙危害健康呢一件事移開啫。Descartes認為呢一個咪就係自由意志嘅行使咯。正正因為我哋擁有隨時可以拒絕同意嘅能力，即使我哋面對住一啲絕對嘅真理咧，我哋都仍然可以行到最後一步，我哋就係死都唔同意。呢一樣嘢咧，就證明咗我哋意志嘅力量係高於我哋嘅理性嘅。Descartes認為我哋其實係唔需要一種反對真理嘅能力嚟展現自由噶，即係話我哋唔係真係需要喺相信同唔相信1加1等於2之間咧猶豫不決嘅，好難做到嘅，亦都做唔到嘅。但係我哋有嗰一種隨時可以叫停、隨時可以 suspend 嘅終極控制權，亦即係話咧，就算我哋面對住一啲絕對嘅真理，我哋仍然都有權利講一句我唔睇，我唔想睇，我唔想知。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自由啦，或者至少就係我哋意志嘅自由啦。呢一種講法講緊乜嘢啊？其實係講緊自由唔係我哋隨時隨地喺度亂咁揀，而係講緊我哋嘅意志咧，永遠都係最後撳嗰個 confirm 掣嘅嗰一個 entity。理性咧係會俾我哋選項嘅，但係最後邊一個級嘅人咧，就係我哋嘅意志啦。處理完物理決定論同埋智性決定論咧，我哋就嚟到第3個，亦都係對 Descartes 嚟講最大嘅挑戰——神學決定論。如果上帝係全知全能嘅，佢創世以先咧已經預見咗我哋會做啲咩噶啦，一切咧都係由上帝嘅神聖旨意嗰度安排嘅。咁我哋嘅人生其實即係佢寫好嘅劇本啫，我哋又點可能係自由嘅咧？面對呢一個難題咧，Descartes 係提出咗一個有啲巧妙，但係其實就都唔係咁容易接受嘅解決方法嚟嘅。佢咁講嘅，上帝即使預知咗一切都好啦，但係佢其實係冇強迫我哋去做任何嘅事噶。Descartes 認為上帝創造咗人類，並且賦予咗我哋如同上帝一般嘅無限意志，就好似我哋啱先講嘅嗰種有絕對力量嘅意志。呢一種意志咧，
係即使面對上帝嘅預知咧，都依然有嗰一種我唔去做啊，或者我做其他嘢嘅空間。上帝咧係親自將呢一種自由選擇嘅空間刻意咁留咗俾人類嘅。喺笛卡特眼中咧，呢一個就係人類最神聖嘅地方啦。上帝咧雖然一早已經知道呢個世界嘅結局，但同時上帝又決定咗將點樣演出呢一場戲嘅自由親自交到你我嘅手中。而呢一個睇法咧，其實大概就係將我哋嘅人生咧睇為一個長期嘅 project。咁但係咧，我喺呢一度就唔特別深入咁探究神聖決定論啦。因為如果我哋唔相信上帝咧，其實就唔使面對呢個問題噶。而如果你相信上帝嘅話咧，其實你都未必真係需要靠笛卡特嘅方法去解決嘅。咁所以可能我哋用翻一啲 common 啲嘅 language， 我哋翻去自性決定論嚟理解呢一個長期 project 嘅自由。我哋可能都有咁樣嘅經驗嘅，即係例如可能你去考試啦，你見到一題數啦，係咪？例如可能你要判斷佢真定假，咁佢就話sin square 加 cosine square 等於1咁樣。你會發現啦，係咪咧？至少我啦，我可能係咁啦，係嘛？我一望到咧，我就知佢係啱噶啦，係嘛？我基本上係冇拒絕啦或者遲疑嘅空間嘅，係嘛？我一睇到我就呢個係啱嘅喎。呢一個顯而易見嘅真理咧，係鎖定咗我嘅注意力噶。我甚至唔可以話我唔去諗，唔 work 嘅，係嘛？我一望到我就已經決定咗，係嘛？我就已經同意咗啦。咁似乎咧，我哋嘅意志咧係喺嗰一刻咧即刻就被決定咗嘅。而笛卡特係會承認喺當下嘅嗰一個瞬間，如果我哋真係清楚咁見到真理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嘅意志咧係會被佢吸住咗嘅。我哋甚至冇辦法轉移我哋嘅注意力嘅。咁 in 呢個 sense， 我哋真係被決定咗。咁但係笛卡特又會點樣 defend 啊？佢會話，但係決定我哋到底睇到啲咩嘅，其實就唔單止係注意力咁簡單，而係我哋對於注意力嘅分配。我哋可以咁樣想象嘅，我哋嘅大腦咧就好似一座花園咁樣，而我哋嘅意志咧就係裏面嘅園丁。如果我哋今日清楚咁望到一棵真理嘅樹，係嘛？我哋嘅注意力咧就即刻俾呢棵樹咧被吸引咗。咁點解會咁發生啊？其實係因為我哋喺過去嘅日子裏面咧，一路咧我哋嘅意志都喺度修植緊呢一個園地嘅，係嘛？我哋可能剪咗啲雜草啊，咪跟住又好好咁樣澆灌嗰啲植物啊，咁等棵樹就生得好好啊咁樣。咁如果咧，我哋其實一直以嚟都冇訓練我哋嘅注意力啦，我哋將我哋嘅注意力求其擺或者擺喺啲好錯嘅地方，咁我哋喺呢個園地裏面，其實就會睇到一堆雜草咯，我哋就唔會即刻發現嗰一棵真理嘅樹。呢個意象係想講乜嘢啦？佢係想講，當我哋望到個真理嘅時候，的確係嗰一刻咧，我哋會即刻被理性吸引住，被佢決定咗。咁但我哋可以諗下，點解會咁樣發生啊？其實係因為我哋無數個過去嘅時刻咧，我哋自己選擇咗將注意力投放喺邊一度，先會成就呢一個被決定嘅瞬間嘅。笛卡特決定唔去講嗰一個瞬間嘅自由，而講到咧係一個長期嘅責任。呢樣嘢話俾我哋聽啲咩咧？就係即使我哋喺每一個當下都好似係被我哋嘅環境啦、我哋嘅知識啦、我哋理性話俾我哋聽嘅嘢咧，去決定咗都好啦。呢啲決定我哋嘅因素咧，好多時候其實係我哋過去一點一滴咁樣累積出嚟嘅。當然可能環境就未必係啦，咁但係可能我哋嘅知識啦，係咪？可能我哋嘅性格啦，係咪？都係我哋自己 cultivate 出嚟嘅。呢件事咧就好似一個音樂家或者鋼琴家咁先算啦。佢喺演奏嘅時候咧，嗰啲手指嘅動作咧係反射性啊嘛，係咪？即係佢望到個譜佢就彈噶啦嘛，佢基本上冇諗噶喎。咁我哋可唔可以話佢係俾個樂譜決定咗嘅咧？都可能可以咁諗嘅。咁但係我哋會唔會話佢咁樣就好冇自由咧？似乎難啲咁講噶，係嘛？我哋唔會話佢冇自由噶。因為佢當下嘅每一個動作咧，其實係建立喺佢過去嘅10年、幾十年，每一日都練琴嘅呢一個
注意力嘅選擇身上啦。呢一個反而係佢自由嘅體現嚟噶，係因為佢自由地選擇咗練習，自由地選擇做一個鋼琴家嘛。又或者另一個再簡單啲嘅例子，係嘛？點解酒後駕駛係會被罰嘅咧？或者酒後駕駛產生意外會被罰嘅咧？係嘛？你諗下，佢飲咗酒喎，其實佢決定唔到啦，佢嗰刻冇咗自由咯。係嘅，佢嗰刻冇自由，咁但係佢決定飲酒嘅呢一件事，佢有自由噶嘛？係嘛？咁所以就算當下冇自由咧，我哋可以喺一個拉長啲嘅時間維度去睇咧，可能我哋都仲係有自由嘅。咁所以咧，Descartes講嘅自由其實係包含咗一種二階自由 （second order freedom） 啦。第一階第一個 order 係咩啊？就係當下嘅反應咯，係咪當刻做嘅決定？而第二階咧，就係我哋對自己嘅注意力啦，對我哋自己嘅大腦啦，進行嘅一種長期嘅經營啦。喺呢一個意義上面咧，即使我哋的確係俾自己組成嘅嗰啲知識結構去決定都好啦，我哋都仍然係自由噶，因為嗰個我哋以為係牢籠嘅東西咧，其實係我哋一手一腳自己踏出嚟噶嘛。嗰個其實我哋屋企嚟噶，唔係監倉嚟噶。所以就算喺當下我哋睇起嚟咧，好似係因果嘅囚徒一樣啦，但如果我哋拉長啲去睇，長遠嘅時間維度之下咧，我哋其實可能係可以被理解為自己生命嘅規劃者噶。如果以呢一個視角咧，咁就保留咗我哋嘅自由啦。所以 Descartes 留俾我哋嘅咧，就唔係嗰一種近乎天真嘅隨心所欲嘅自由，佢俾我哋嘅咧係一種修煉式嘅自由嚟嘅，係呢一個充滿咗物理定律啦、社會規範啦，甚至我哋自己嘅基因或者習慣組成嘅一個巨大網絡裏面咧，我哋每一刻睇起嚟都好似係被決定嘅。咁但係 Ragland 對於 Descartes 嘅解讀咧，就俾咗一種 insight 我哋啊。自由從來都唔係一種我哋唔受任何限制嘅狀態嚟嘅，而係一種我哋到底點樣修煉自己嘅過程啦。呢一份自由咧，係喺我哋每一日點樣分配我哋嘅注意力裏面得到體現嘅。當我哋選擇將目光投向邊一度，我哋選擇將邊一種信念進入我哋嘅大腦，其實我哋就定義緊我哋最終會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咯。即使我哋真係被因果律包圍都好啦，我哋依然係有權利去決定去邊一個方向去修煉我哋嘅理性，修煉我哋嘅大腦。我哋冇辦法選擇我哋嘅出廠設定啦，咪即係例如我出世就係一個亞洲人，或者出世就係一個生物上嘅男性咁樣。咁但係咧，我哋依然可以決定將我哋嘅注意力咧投放喺啲乜嘢嘅事情上面，而嗰一個選擇咧就造就咗我哋會成為一個點樣嘅人。我哋呢一個人生嘅 project 就係我哋自由嘅明證。感謝大家今日同我一齊讀 René Descartes。如果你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咧，希望你可以 like 咗呢條片啦，訂閱呢個 channel 啦，亦都歡迎你將呢一條片 share 俾你身邊嗰啲可能有興趣嘅朋友。咁我哋之後咧係會再講其他哲學家對於自由主義嘅睇法嘅，咁所以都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啦。你對於自由意志咧又有咩睇法嘅？又或者有冇啲咩係同自由有關嘅特別想傾嘅？咁可能我哋下次可以加入到裏面。又或者如果你有其他啦想一齊討論嘅哲學問題咧，亦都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我係 Kat，我哋下次再見，拜拜。